冰雪接解兩。我唔中意坐吊車㗎。點解啊？怕高㗎嘛呢個女。你驚得唔緊要啊，腳你啊！我又未腳軟喎，未腳軟。佢又唔係腳，我唔中意啫嘛。嗱，我哋而家坐緊呢個雪山。我唔中意坐嗰啲好冇安全感嘅嘢。而家話呢個咧就係咩雪山啊？叫做 Silver Mountain。哇！硫磺山。上山啦！Silver Mountain。係咪㗎？你唔好讀錯，好樣衰㗎喎。等啦。唉，媽咪有冇得啦 ？Silver， 唉，唔識讀啊。嗰個我唔曉讀啊。我是廣東音英文得㗎啦。我直情唔曉讀啊！哇，呢個叫你睇樹頂就係你腳下，老豆。係啊。慣咧。呢啲就唔係大問題。呢唔係大問題。個雪山就係最主要。係咧。雪糕最主要。係雪糕。麵粉山最主要。陣間翻嚟嗰時，太陽出咗就冇咁好啦。嗰邊啱啱太陽出啦，明唔明啊？影呢邊就靚，呢邊好靚啊！影呢邊靚啊嚇！陽光射向呢邊，係啊，陽光射。嗰個係咪 Tunnel Mountain 啊？係啊，大象山啊嘛。唔知未必係喎。係啊，大象山。個山靚，個太陽嗰照住山幾靚。係嘛？添啊！係啊，好多團友上咗去。行到氣咳啦！好高噶！好高啊，氣咳啦！氣咳啊！係啊，慢慢行緊嚟啊！你睇嗰度啊，仲有人。仲有人喺後邊行緊上嚟啊！好熱啊！好熱啊！阿婷要對住支棍啊！係啊！好熱啊！老人家熱啦而家！啊，呢個大雪山啊！我影埋雪山先。咩 mountain 啊 ？Rocky Mountain 呢個。哇，應該唔係，唔好上住，我哋喺度跳下，錄張相啊。我唔跳啊，唔啊，錄個樣。上面有一條啊。OK， 一樣。好啦，上去行。Hi。好啦，我哋而家上雪山。啲海拔幾多咧？唔理佢啦。好似話個山都2000幾公尺啩。而家起碼2000幾㗎啦。用嘅時候用得太多啦，成隻嘅成嗰個一忽咧冇咗啦，咁啊而家剩翻兩隻腳趾啦。咁啊嗱呢個嘅渣渣冰河咧係叫做上一次冰河時期遺留落嚟嘅其中一條冰河嚟㗎。嗱咁呢種冰河咧個山上邊懸崖上邊嗰種咧咁啊就咁啊馬上啦停下來讓各位看看啊，咁啊看看啊這上哈，咁啊這個湖呢，就是公湖哈，公湖呢是公河的源頭哈，是因為呢一啲安人呢在湖邊哈撿到一些樹枝哈，那造成了弓箭的弓哈，那這個湖呢就變成了就叫了公湖哈，公湖哈。OK， 我們去照相哈，照完相我們繼續哈，咁啊繼續用啊。好啦，呢個落基山入邊咧最大嘅冰原嚟㗎，有8個嗰個冰原嘅，但係最大咧就Columbia Ice Field，哥倫比亞冰原啦嚇。講嘅呢個冰原同埋冰河有咩分別之前呢，大家望望右上邊睇緊頭先行嗰條路嚇，咁啊各位看看右邊。剛剛走的一段路哈，非常雄偉的啊，因為呢它在一個山谷底下的啊，那麼這個山谷呢是河水啦所造成的啊，為什麼呢？咁啊原來呢個河呢個呢係就冰車，大冰車。嗱，而家我哋上緊呢個冰車。我哋咪一左一右咪兩邊都睇得咯。係啦，左右。OK， 好，上緊呢個冰車。呢個冰車就講緊，古老冰車。呢個就冰車。呢個人咁樣上㗎。呢度咯。我係上咗個冰車上邊。喂，遲啲啦坐，我靠窗口啊。靠窗口。我哋而家。OK 了哈，很多人玩過這個哈個過癮的玩意哈，都跟他們揮個手啊，那拋的樣子。太 Q 了，這麼行附近有多少個而且附近啊，或是把這些石頭了翻開啊，都看見了一閃一閃的哈，或是比較稀的冰塊哈，我們這些冰呢帶下，因為冰呢帶下來停在從之前的爬進去啊，進行垂直下去的話呢，我想呢受不了了哈，所以呢在這山上呢玩的一種哀況啊，就千萬小心。在冰上呢都看見了很多不同顏色的，有什麼顏色為主啊？藍色呢有了，還有白色。來，走，快點，快點，快點，哎，
冇嘥咗啲料啊！唉，嗱，你睇拋冰，有 video。哇！睇住，哇！拋！哇！好勁嘅雪啊！好勁啲雪啊！哇！個周身白晒啊！冇隻手，一手啊睇下啲白雪。哇！呢個啱啱嘅人，哇！頂唔順，我睇唔到嘢。你睇到白雪，哇！隻手雪手嚟啊！哇！幾多白雪手，啱啱嘅人。係啊！你睇我隻腳，嗰隻白雪話啱啱嘅人。係啦。哇！藏咗落去啦已經。呢度啊，影緊。我隻腳藏啦。哇！呢個人。你睇呢嚿雪。哇！你睇。拋雪啦，老豆！傻仔先跑呢邊啊！整晒落塊面度啊！哇！大嚿啊！帶大手襪啦！哇！好凍啊！放手喺度。你啱掹條頸巾。你俾我多到唔滯啊！哇，感受到未啊，妹 ？Oh my god！ 老豆，嗰啲孭住地球生，快啲嚟啊！哦！喂，你先。哇！隻手係拎出嚟都唔得你啊！係咁易啊嘛，你唔好插咁。阿妹，你要扮雪地求生咁樣啊！咁樣。雪地求生啊！摸個頭上嚟。雪地求生啊嘛！雪地求生，點味啊妹？好辛苦啊！死梗啊！我呢度未停啊！唔係啊，嗰度有個大窿啊！喂，呢邊行埋啲，嗰邊有窿，嗰邊有窿，嗰邊有窿。哎呀！嗰啲好辛苦啊！喂，老豆啊，佢凍啊，隻腳。去上啦！